咁啊，大家如果你有程序單咧，裏邊咧已經有呢一個嘅講道嘅大綱，大家可以攞出嚟。如果能夠咧，請你打開埋聖經，因為咧今日咧我唔係淨係講頭先讀嗰幾節聖經嘅，我哋主要咧會講呢個歷代志下29、30兩章嘅聖經。咁所以咧就講道嘅時候咧就比較容易啲睇，好嘛吓？我哋一齊去翻開聖經吓，歷代志下吓，我哋睇翻呢個希西家王，因為關於希西家王嘅記載咧都相當多聖經嘅。今日咧我只能夠好快咁跳住嚟同大家講，有機會翻去咧你可以自己去睇翻咧，亦都係好值得嘅吓。點解講希西家？因為我自己心裏邊咧同大家都係一樣，喺過去呢一兩個禮拜咧就好唔快樂吓。我睇見香港所發生嘅事情，或者係我哋睇見咧2016年咧，我哋一路睇落去啊，發覺咧都唔會再即係有好多咧，可能仲有越嚟越多令我哋咧係好心裏邊好唔開心嘅事情。咁甚至我哋咧茶餘飯後同人傾偈啊，喺辦公室啊，我哋喺屋企裏邊咧，都好多時候我哋一打開電視機啊，或者係我哋，總之咧我哋都喺度，甚至有時我哋喺度辯論啊，邊個啱邊個唔啱吓？點解香港會搞成咁？究竟係邊個衰先係嘛吓？嗰啲人又衰，我哋又衰，嗰啲又衰係嘛？個個都衰，咁於是咧就咧大家都係好唔快樂。我一路都係諗，究竟我哋喺聖經裏邊有咩嘅信息？咁喺呢度咧，我想今日咧同大家咧分享少少真係心裏邊嘅說話。咁咧就唔係幫大家咧決定咧，即係究竟咧攞個磚頭打佢咧係啱又唔啱吓，係邊個衰先啊？我唔係講呢啲，我想同大家睇翻呢個聖經嘅人物，佢同樣面對係好困難嘅時間。呢個叫希西家啊，希西家係猶大嘅，即係你知道王國嘅時代，北國南國分裂嘅時候咧，南國猶大嘅一個王。希西家王咧，佢係一個好喺聖經裏評價相當高，可能係甚至係最高嘅一個皇帝。我就從引出嚟嗰段嘅聖經，就喺列王記下咧，再一樣係會講到佢嘅。列王記下嗰度咧，一個好簡短嘅一個描述係關於希西家。佢話希西家王登基嘅時候，即係做皇帝嘅時候，25歲後生仔。然後佢做耶路撒冷嘅王29年啊，咁然後咧佢個總結神對佢嘅總結嘅評價裏邊咧，第一，佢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正嘅事，佢做嘅事，佢行嘅係神眼中看為啱嘅好嘢嘅嘢。然後第二，佢個態度咧，佢係依靠耶和華以色列嘅神，佢個態度係依靠神，佢行嘅耶和華眼中看為啱嘅嘢。呢個可以為總結佢一生兩個最大嘅特色。然後俾佢一個終結嘅評語，呢個評語就犀利啦。佢話在他以前或以後嘅猶大列王中，沒有像他的。哇！呢個真係可以話係一個最高嘅評價。點解希西家有咁高嘅評價？今日我哋研究下佢嗰個嘅性格同埋佢勇氣同埋佢屬靈嘅秘訣喺邊度？點解要研究佢？因為我同大家講就係話，我哋睇見，我自己睇見希西家同樣係一個好困難嘅環境當中。如果希西家要推搪嘅話咧，佢嘅環境可能比我哋更加困難啊！我哋今日係好唔快樂，好唔快樂，令到我哋咧係基督徒咧，甚至咧都變得咧對神、對教會、對我哋自己嘅生活有好多嘅怨言，亦都係好唔快樂。我覺得呢個係唔正常嘅。唔正常嘅甚至我哋互相嘅指罵。今日我越嚟越見到咧，過去呢一年幾咧，喺我哋基督教嘅刊物裏邊咧，好多嘅文章咧係好尖酸刻薄啊，尤其是咧就對教會亦都係咧毫不滿啊，教會又唔講啊，對呢啲時事咧係冇立場嘅，冇講法嘅。老實講，如果教會講啊，你聽咩？唔係講中你想要嗰樣嘢。嗰個立場你肯聽咩？你都唔聽嘅啫，係嘛？你想教會講你中意聽嗰個立場，然後給予你支持啫嘛。嗱，今日我講啲嘢好坦白噶吓，我知有人唔會中意我，但係咧我唔緊要，我喺神面前咧，我想同大家先睇翻希西家。希西家佢走嘅路係點樣喺度困難？好啦，講咗咁耐，佢有咩困難咧？我總結咗兩樣嘢啫。今日嘅時間唔係好多，我只係好簡略同大家講，大家有機會翻去睇翻聖經，好嘛啊？希西家兩樣嘢，第一，佢喺一個信仰廢墟裏邊長大啊！如果你話哎呀，我自己真係靈性唔好啊，因為我屋企裏邊我係第一個信嘅，好多困難嘅，我阿爸阿媽或者我啲親戚啊都係咧
好俾我好多嘅壓力。我話俾你，希西家係重難。希西家雖然係皇帝，但係咧，我哋睇翻咧歷代志下第28章咧，佢阿爸咧叫做亞哈斯。呢個亞哈斯咧，佢個信仰咧一塌糊塗，道德信仰都係淪落到咧係令我哋震驚嘅地步。你稍為咧立一立咧呢一個嘅即係28章裏邊講到佢阿爸亞哈斯嗰個嘅描述。首先咧，我哋話咧呢個佢阿爸咧，即係當佢做皇帝嘅時候咧，28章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咩咧？佢就唔，你睇佢第28章裏開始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咧係將耶和華信仰嗰個嘅冚唪唥剷除晒，引入咩咧？異邦嘅神，就係嗰個巴力嘅崇拜，仲喺全國裏邊做好多嘅神像，即係真家伙嚟過，唔係話淨懶懶閒過，真家伙嚟做好多神像。仲有咩嘢咧？喺呢啲嘅敬拜巴力嘅敬拜咧，大家我同大家講過，呢巴力敬拜係好淫邪嘅，同埋咧係好令我哋震驚嘅。比如呢度所記載嘅，佢係咩咧？佢用火焚燒自己嘅兒女，教啲人，即係一獻人祭。OK。第二，佢仲要喺嗰啲喺山谷上、丘壇上、青草青翠嘅樹下咧，係獻祭燒香。呢個睇起上嚟好似冇乜特別，其實咧佢嘅暗示背後咧，你知道巴力嘅敬拜崇拜咧，巴力嘅宗教咧係好淫邪嘅，因為佢係一個農耕嘅宗教喺迦南嘅地方啊。佢相信咧呢一個巴力呢一個神咧，佢咧冬天佢要瞓覺嘅，春天咧先至醒嘅，但係要叫醒佢嘅啊，因為咧冬天就唔種嘢啦嘛，春天就可以播種。播種咧就希望佢能夠咧推動呢個生命啊。咁嗰陣時佢哋嗰種咁樣嘅迷信嘅信仰咧，就認為即係咧係點樣先有生命產生出嚟咧？就係男人同女人咧嗰個性嘅關係咧炒一個性交咧，咁就可以生到 BB 啊嘛。咁所以咧佢就咧認為咧多做呢啲咁樣嘅祭祀嘅，即係呢個用一個宗教嘅理由就行好多淫邪嘅呢個呢啲咁嘅活動。呢個所謂喺山崗上啊，喺草地上嗰啲就係做呢一啲嘅即係淫邪嘅活動，希望喺嗰度咧就生，即係佢有啲咁嘅活動嘅時候咧就叫醒呢個巴力嘅。所以咧佢係一個咁樣嘅人，佢仲衰到一個地步咧，就係聖經有到講到話咧喺22節嗰度話咧，喺亞哈斯急難嘅時候，因為咧佢即係搞唔掂啦，俾亞述王打落嚟嘅時候咧，咁佢咧就越發要得罪耶和華。有啲人急難嘅時候就回歸耶和華，佢係越發得罪耶和華。點解啊？佢走去拜埋人哋嗰個神，諗住拜埋你嗰個都得啦。我正如咧，我曾經試過喺教會裏邊咧，即係到我死下唔係呢度教會唔使擔心，喺另外一間教會。我弟兄走埋嚟問我，佢話我有個同事衰到無倫，好乞人憎，又陰濕又絕但係咧佢咧最近咧就擺咗個風水陣，擺之後睇住佢咧就做多好多單生意，我哋俾佢搶晒去。佢話我好唔好都係揾個師傅再擺佢陣咧，同佢抗衡一下咧。我真係嬲到我真係都唔知點樣同佢講。我只係同佢講一樣嘢，如果就算呢個師傅個風水陣係靚嘅，我都唔拜佢。點解啊？一個風水陣可以幫咗一個咁衰嘅人發達嘅話咧，呢個無論佢靚到幾多，我都唔幫佢，我都唔會拜佢，係咪？但係咧呢個亞哈斯就係咁啦。哇，嗰個係佢啲敵人嚟嘅。點知咧？佢話：哎呀，佢打贏我啊！佢拜嗰個仲靚，於是就拜埋佢嗰個。即係一個咁樣嘅阿爸，生咗個仔，一路成個國家都係咁樣，幾十年，到佢做皇帝嘅時候，你話啦，有咩嘅信仰嘅背景可以幫助佢？但係我哋睇見第29章嗰度一開始，希西家接替佢爸做王嘅時候，第3節即係元年正月，即係一開始。就打開耶和華嘅殿門，重新修造，要決定要行一條合神心意嘅路。喺希西家佢所講嘅說話裏邊有一句又好有意思㗎，我同引咗出嚟，就係歷代志下29章嗰個第10節嗰度話，佢話點解我要咁做？佢話我而家個心裏邊有意要與耶和華以色列嘅神立約。佢原文咧有個好強嘅意思嘅，即係話 I intend， 英文亦都好啲，即係話我決定做一樣嘢。一個人有個決志，我決定，縱然我阿爸係咁樣，成個國家都亂到不堪，但係我要做咩咧？我要翻耶和華嗰度，要同佢立約，然後
好使到佢嘅震怒離開我哋。於是佢講得出就真係做得到。於是就重新清潔聖殿，搬晒出嚟啲嘢，哇，烏哩單刀，裏邊嗰啲偶像多到不得了。然後咧，原來嗰啲聖殿一早俾人，即係佢阿爸嗰陣時封晒，嗰啲燈熄晒，佢重新點翻啲燈啊，做翻呢個。然後咩咧？推動咗幾十年冇做過嘅獻祭，然後咧大家一齊嚟到獻祭，一齊咧重新守翻呢個節期。呢一個係佢作為一個皇帝嗰種嘅決定，喺一個信仰廢墟裏邊冇人咁做噶啦，冇人理噶啦，大家已經墮落到不得了噶啦。然後佢仍然去咁樣做，呢個係希西家嗰個厲害之處。如果你話哎呀，我信仰好多嘅壓力啊，我話俾你聽，希西家仲多嘅壓力，但係希西家決定要去咁做。第二咧，希西家所面對嘅當時嘅政治同埋咧，佢嗰所面對嗰種嘅外來嘅壓力咧，係比你同埋我都更大。因為希西家作為一個皇帝，佢已經孭起成個國家。當時係猶大國係南國，北國係以色列國。講國勢咧，北國嗰個所佔嘅地土同埋佢嗰個嘅各方面嘅力量都強好多。不過大家記得喺希西家做王嘅第6年，北國嘅以色列就俾亞述國滅咗啦。所以你可以想象希西家面對嗰種嘅壓力，真係我哋話高牆與雞蛋啊，係咪先啦？點打啊？呢個係興起嘅亞述國強到不得了，連嗰個北國咁好打嘅都俾佢已經打咗去啦。咁啊，南國猶大就危危乎啦，係咪？執豆咁執啦，已經。咁希西家作為一個皇帝，你話佢多唔多壓力咧？係好多壓力。有冇得打咧？冇得打。有冇機會咧？冇機會啊！睇下幾時死嘅啫。咁呢個咧，可能好多我哋今日香港人嗰個嘅心境咧就係咁樣啦，係嘛啊？咁但係咧，希西家係咪因為咁樣佢就話算啦？都冇噶啦，hea 下啦，或者咧係有機會咧就自己嘆下做下皇帝就算啦？唔係，或者希西家話好啦，我同佢打啦咁。希西家咧亦都冇咁笨，但係希西家咧亦都有佢自己嘅努力嚇，佢同呢一個埃及咧聯盟。咁然後咧就試下咧，希望可以呢個新興嘅帝國咧，可以幫助佢同佢一齊咧去對抗呢個亞述。不過輸咗，食屎話俾我哋聽，都輸咗。點解啊？亞述呢個西拿基立呢個皇帝真係厲害，同埋佢係好殘酷嘅皇帝。佢嘅策略咧就係打心理戰。首先一落去咧就唔打猶太，猶大根本執豆咁執，佢唔打佢。落去樓下就先打咩咧？先打亞述。佢依賴個國家，一打嘅時候成個唔係亞述，佢係打呢一個嘅埃及啊！呢個埃及帝國咧，俾佢一打到落花流水，一鋪碌輸晒，然後佢就兜翻上嚟就打呢個耶路撒冷。咁呢件事喺邊度記載啊？如果你睇呢個呢一個嘅以賽亞書咧我度都冇，即係我列咗俾大家，但係咧我就冇已經好詳細咧同大家講啦。36、37章咧，以賽亞書就講呢件事嘅呢件事咧，我唔知道佢都有冇講過，因為咧喺一篇嘅詩篇嘅背景又其實有呢樣嘢嘅。當時候西拿基立嗰個大將軍就嚟到耶路撒冷城下，根本冇得打噶啦。呢個人咧即係囂張到不得了。呢一個亞述嘅將軍啊，聖經嗰度記載話，佢企喺佢哋嗰個唯一嘅命脈嗰條水入去耶路撒冷唯一嗰個泉水嗰個上邊，即係話我而家踩住你條水。你個命脈喺度，然後我就去罵戰。大家知道個罵戰裏邊咧，就非常之即係羞辱到佢不得了嘅，大聲鬧話你叻乜嘢？你靠邊個咧？而家你以為你可以靠埃及？埃及你睇下佢已經俾我打到咁樣啦。你靠邊個？你靠耶和華？好似尋晚耶和華話俾我聽，叫我打你。你明唔明啊？即係幾毒啊！講呢啲嘢幾羞辱啊！咁跟住咧嗰幾個派出嚟，即係代希西家去聽嗰幾個大臣就話：你唔好嗌咁大聲啦，你可以用你啲話嚟講，用亞蘭文嚟到講咧，咁我都聽得明嘅。你唔好用希伯來文嚟講啊，希伯來話咧嗰啲人民又聽到。跟住佢個仲囂張，係啊，我就係中意用希伯來話嚟鬧你啊，我就係想你嗰啲嗱，呢句唔係我講，係佢講噶即係因為呢個近乎粗口啊，嗰啲一齊同你一齊食屎飲尿嗰啲人一齊嚟到聽。你叫希西家出嚟。佢都聽埋一份，睇佢依賴邊個？佢依賴耶和華。佢話我同你打到個大將軍話，我俾2000匹馬你啊，你都唔夠人騎啊！講到咁樣，希西家有咩可以做啊？即係俾人咁樣羞辱。但係希西家咧就走去揾以賽亞先知，係路同佢一齊祈禱。
呢個好美麗嘅祈禱咧，大家有時間可以去真係睇下喺以賽亞書裏邊36、37章，尤其是37章。咁然後咧，聖經講咗一樣嘢，經歷神蹟。耶和華嘅使者嗰晚就喺亞述嘅營當中去進行佢自己嘅懲罰。只係聖經記載話，第二朝起身，亞述嘅軍隊死咗185000人，盡都是屍體。咁然後咧就驚啦，咁於是咧嗰個王咧就走翻去，亞述咧就走翻去佢自己嘅軍度。呢個唔係古仔嚟嘅，喺歷史個記載，尤其是今日你哋，如果你去到一啲嘅考古學嘅研究嗰啲咧，有亞述佢自己嘅記載嘅碑文咧，係講呢件事嘅，但係梗係唔會講佢自己打輸同埋死咗185000啦，係啦，好有趣嘅記載，亞述一路記載佢點樣打嘅，於是佢話我就要打晒呢個地方，咁跟住咧佢就記載佢打埃及點樣打贏晒，點樣嘅殘酷殺嗰啲人，然後呢個軍隊就直上呢個耶路撒冷，對住呢個希西家，所以希西家呢個字咧喺亞述嘅碑文裏邊有嘅，呢個希西家王係真係歷史嘅事實。不過咧好有趣嘅，佢話咧講到去圍堵呢一個嘅耶路撒冷。跟住就話皇帝咧就翻去啦，咁又就加咗一句嘅啫，淨係加咗一句嘅，希西家算乜嘢啊？佢好似我籠中嘅鳥一樣，就加咗一句。但係點解佢走咧？好彩聖經咧就記載咗嗰段咧，即係亞述唔會講嘅嘢，就喺呢度，呢個事實嚟嘅。希西家佢經歷到神自己嘅神蹟咁呢一個咧，我哋話如果我哋要面對一個時代裏邊嘅困難嘅話咧，希西家所面對嘅同我哋一樣，並且比我哋更難。喺宗教信仰上，喺呢一個嘅時代嘅大嘅壓力同埋嗰種嘅即係政治上邊，佢都係好困難。但係我哋今日睇下希西家究竟用啲咩嘅態度去面對。我今日咧就簡單咧同大家咧就係總結兩樣嘢呢個希西家嘅屬靈嘅氣質同埋勇氣。第一，希西家揾到佢自己，就係一個困難嘅環境、困難嘅時代嘅裏邊，希西家揾翻佢自己，佢揾到佢自己要行嗰一條路。第二，希西家揾到神。呢個咧就係我哋喺希西家身上見到嘅。究竟係咩意思咧？我想同大家稍微咧睇一睇希西家揾到佢自己要行嗰條路，因為佢有呢個勇氣去堅持要行呢條路。如果我將佢嚟到再分下嘅時候咧，我覺得希西家咧喺呢一點上邊咧，佢拎得起放得低。咩叫拎得起放得低呢？佢拎得起，頭先我哋講啊，就喺呢個信仰個廢墟到佢做皇帝嘅時候，你諗下，如果係你點做？又面對成個大政治嘅環境裏邊，根本冇得打，根本就係睇下幾時俾人滅嘅時候。但係希西家佢冇話咁，因為咁嘅緣故佢就放棄，冇因為咁嘅緣故佢就唔快樂，淨係咧喺度唉聲嘆氣或者怨天尤人鬧呢個鬧嗰個。唔係，希西家決定做一樣嘢。頭先我哋講過，佢係帶頭回歸耶和華佢嘅神。頭先我哋話希西家話，我心裏邊有一個嘅決定，我要翻去同耶和華立約。於是佢就帶頭要去做呢一個嘅獻祭，潔淨自己，潔淨聖殿，重新守呢個逾越節，就係記載喺歷代志下嘅29、30章，好詳細嘅記載佢點樣做，好仔細嘅嚟到做。呢一個就係一個勇氣，我覺得呢個先至係真正嘅勇者。頭先咧，我哋見到咧就係我哋跟住有一個祈禱會，為香港祈禱，又為弟兄、為男士祈禱。我覺得即係呢個希西家先係真男人，佢係有嗰種嘅帶頭嘅勇氣。呢個帶頭嘅難唔難啊？係好難嘅，因為頭先講咗幾十年啦，佢阿爸搞到成個國家烏哩單刀，道德上墮落，呢個宗教上邊咧一無即係烏煙瘴氣。然後佢嚟到嘅時候，你估個好容易啊？如果你話我係皇帝，所以我拆晒嗰啲異邦嘅壇，我重新開聖殿，因為嗰個已經習慣咗，大家習慣咗，已經冇人去做呢一啲嘅嘢嘅時候咧，佢重新做就得罪好多嘅人。所以佢哋見到佢好多次要同啲利未人講，要同嗰啲祭司講，你哋要好好嘅嚟到咧悔改啊！你要好好，因為點解？成個國家根本就冇人行嘅嗰條路，但係佢話我要行啊！係啊，面對政治嘅困難，面對前途嗰種未卜，
面對所有嘅消息都係唔好嘅消息，但係希西家話我要翻返耶和華上帝嗰度，我翻返神嗰度。嗱，你唔好話希西家咁你要逃避啫，佢唔係逃避，佢相信真正能夠解決問題嘅係神自己。呢個係我哋基督徒之所以係基督徒嘅最大嘅我哋嘅特色。神俾我哋嘅禮物係因為我哋可以翻返去佢嗰度。我相信呢個先係真正嘅一個嘅，我頭先話一個真正嘅男人。真正嘅男人佢能夠拎得起放得低。點解佢放得低啊？佢講埋頭先我哋所讀嗰段聖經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可能你唔知個背景。嗰段聖經就係希西家唔單止喺佢自己國家裏邊咧，要復興翻呢個真正嘅信仰啊，排除萬難。佢仲有一個好有意思嘅做法，佢就聖經嗰度，因為頭先我哋讀嗰度咧，佢就派佢嘅使者嗰啲代表去邊度啊？去到北國以色列，叫埋嗰啲人話：我哋而家重新恢復翻呢一個嘅信仰，我哋恢復翻向耶和華嘅敬拜同埋呢個獻祭，請你哋都嚟啦。你哋都嚟啦，翻耶和華嗰度。你睇下佢嗰個幾大膽啊！嗰個係佢嘅第一，佢嘅敵國。不過佢心裏邊知道呢啲係佢嘅弟兄嚟嘅，呢啲係佢嘅弟兄嚟噶。呢係雖然佢成個政治上邊撕裂咗，你明唔明啊？但係呢都係佢弟兄嚟嘅，好似我哋今日一樣吓。即係無論你企喺邊一個政治嘅立場裏邊，呢啲係香港人嚟嘅。我哋大家都想香港好嘅，喺一個信仰裏邊就可以超越咗呢一個政治嘅立場。超越咗呢一個對立嗰個嘅環境，走去揾埋佢哋，付出佢嗰個大膽。但係你哋話咁樣好，要唔要好大勇氣？好大嘅勇氣。個結果係點啊？聖經頭先我話俾你聽，嗰啲人話：睬你都傻啊，係嘛？笑佢啊嘛，嘲笑佢，譏笑佢，睬你都傻。有冇人嚟啊？好少人嚟，有幾個咯啊？面唔面懵啊？好面懵。有冇面啊？冇面。但係希西家話：我唔怕，為咗神嘅緣故，我怕咩啊？我夠膽就係講。呢個先至係真正嘅一個有勇氣嘅一個人，拎得起放得低，夠膽改變，帶頭有種主動性，帶頭有種主動性去改變。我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如果你我今日有啲咁嘅負擔啊，如果你喺我就職嗰日咧，少少短短嘅分享咧，我曾經講過話，我希望咧，我個期望咧係全福堂咧成為全福堂嘅顧問牧者啦。咁我有個期望，我希望全福堂咧有3樣嘢嘅吓。如果你冇嚟或者你唔記得咧，我會話俾你聽，我以後仲會繼續講噶，我好沉味噶。我講到咧，即係大家記得，同埋咧希望咧神自己恩典令我哋成為事實為止。好少嘢嘅啫，但係你知唔知呢幾樣嘢係好重要嘅？我唔想解釋咁多。第一樣我記得我講過，就係我希望我係全福堂係一個教會。大家嚟到全福堂嘅時候咧，喺我哋嘅傾偈嘅裏邊咧，係好自然嘅分享到屬靈嘅事情。咁你話呢個好小事啫，你唔好以為好多教會都唔得噶。我而家嚟咗全福堂，我開始做調查噶啦。我點知啊？有幾個團契都唔係咁噶，仲係有團契係咁，就係話點解大家碰面嘅時候，你發覺咧傾乜都得，就係唔傾屬靈嘅嘢噶，係咪啊？傾邊度開咗間新嘅店？啲嘢好抵啊！你快啲去啊！邊度有咩賣啊？傾下仔女得唔得？得，好多嘢傾係嘛？幾時入學啊？幾時去考啊？佢考嗰啲題目難唔難啊？你有冇補習啊？好多嘢傾。一講到話，我上個禮拜咧睇到段聖經，心裏邊好受感動。Dead silent。咁講嗰個係窒咯，係嘛？聽嗰啲又唔出聲咯，咁點算啊？轉話題咯，係嘛？我知道一間嘢開咗啊，8折啊，好好食嗰啲嘢，係咩？哇，又講啦，講啦，你明唔明啊？呢一個代表咗乜嘢？代表咗嗰個，即係嗰個人希西家同我哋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希西家佢將佢個生活嘅核心重心放翻喺神嗰度。冇錯，今日你好多人係講政治，有啲人係咧，即係講到咧就係面紅耳熱，係嘛？點解？因為呢個係佢成日等喺個心裏邊嘅嘢啊嘛。有啲人話講咁正多政治嘅嘢，邊個啱邊個唔啱，講到我好煩，我乜都唔講啊，講到風花雪月都唔啱。點解啊？因為你呢啲嘢係代表咗你心裏邊時常有嘅嘢。希西家話我唔係，全個世界都係講緊呢啲巴力啊嗰啲咁嘅嘢嘅時候，我要重新嚟過，我要去講神自己。難唔難啊？難。面懵啊？面懵，搵人去嚟埋，不如我哋一齊去崇拜啦，唔去。你啲咁嘅人搞啲咁嘅嘢，我要睬你都傻啊！
面懵唔面懵，但係希西家照做，呢個先係真男人。我話俾你聽，真嘅男人，真嘅弟兄喺屋企裏邊做帶頭嘅，唔係到星期日咧要鏟佢老婆，鏟佢啲起身話呀唔好啦，好攰啊，做咗6日，你哋去先啦，橫掂都有2堂係咪？你去先啦啊！對唔住啊，我有冇講中你啊啊！如果講中你啦，我再一次聲明吓，溫慧耀咧，即係喺神面前，我夠膽講吓，願神去同我作證吓，我從來講道咧唔會指桑罵槐嘅，唔會含沙影蛇嘅，我冇話諗住嗰個人，我就講篇道咧係鋥佢、碾佢吓、吉佢，我冇噶。如果我講個道，你覺得我係講緊你咧，第一對唔住，我唔識你噶；第二，我唔會諗到係你嘅；第三咧，如果你真係覺得我係講緊你咧，咁你自己好反省下，真理有佢嘅共通性，係嘛？真噶，我發覺一個真嘅男人啊，即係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錯置咗男人嗰種嘅勇氣，以為咧就係咧少少嘢唔滿意咧，夠膽同人鬥，呢個就係真男人。真男人唔係咁樣嘅，呢個係錯置嘅男人勇氣嚟嘅。真正嘅男人係有個帶頭嘅一種嘅勇氣，就話好，星期日起身，我哋大家一齊早啲起身啊！阿 B 仔或者乜嘢即係我小朋友，我哋一齊。如果我哋夠早咧去麥當勞食次正嘅早餐，一齊去主日學，一齊去禮拜堂。你明唔明啊？係咪啊？老婆係咪想老公咁啊？好想啊，係嘛？真係嘅，呢個即係話呢個唔係面懵啊，呢個係勇氣啊！好似希西家咁樣，喺一個廢墟裏邊，我站起上嚟，我有意，我決定係要侍奉耶和華，我係帶住成個國家去侍奉耶和華。就算嗰啲人係咁笑我，我都怕咩嘢？呢個先至真係好嘢，能夠低頭。一陣間我哋會同大家讀一節嘅聖經，我覺得好有意思。佢特意希西家令到成個以色列國嗰啲人民能夠昂首敬拜神，低頭認罪悔改，即係呢個先係真正嘅男人。呢個就係希西家。希西家就係呢一種咁樣嘅士氣，令到成個國家改變，佢能夠放得低拎得起。第二，希西家因為咁嘅緣故，佢將自己嘅生命回轉向神。回轉向神係咩意思呢？當然就係因為咁樣，佢嗰個嘅即係重新將神等翻喺佢嗰個生活嘅重心。所以我頭先講過啦，我希望有一日我能夠真係喺全福堂，我哋能夠成為一個咁嘅教會弟兄姊妹係好隨時可以分享到屬靈嘅經歷，唔好再係即係去完崇拜，跟住大家出去食飯，一坐低嘅時候有一個弟兄突然間話頭先嗰篇講道咧真係好幫助我咁，又冇人出聲。咁佢就收口噶啦，係嘛？咁於是又講第二樣咯，咪講嗰啲蝦啊，講啲蟹啊，係嘛？講啲魚啊，咁樣啦，係咪？唔好。但係我希望今日如果你受感動，睇見希西家嘅話，你自己喺神面前，即係同佢立約，你話俾自己聽，話俾神聽，神我願意咁做。冇人回應，我都咁講。每一次嚟禮拜堂嘅時候，自己預備一個心。嚟禮拜堂嘅時候，預備嘅心就好似係嚟一個屬靈嘅 party 咁樣。你帶啲咩嚟？我會帶我上個禮拜呢一個少少嘅經歷，唔使要講到好偉大嘅，係嘛？病都唔死得嗰啲，呢啲係一世人一次嘅啫，希望唔使添啦，係嘛？好少嘅嘢啫嘛。你個禱告神應允，你呢個古代有困難嗰裏邊神幫助，係嘛？或者睇到一節聖經嗰句說話好感動你。你嚟到禮拜堂嘅時候，如果你喺禮拜堂都唔分享，你去邊度分享啊？嚟到呢度嘅時候，淨係講呢啲嘢，講啲係全世界都可以講到嘅嘢，喺辦公室可以講到嘅嘢，度度都可以講到嘅嘢，你使乜嚟禮拜堂？禮拜堂我唔係要逼你嚟到講，不過我哋形成一種咁樣嘅文化，好自然嘅，嚟到禮拜堂就分享神自己，講喺神自己裏邊所得着嘅恩典，講下我哋即係喺神面前嗰種嘅即係難過、失敗同埋軟弱。就係咁樣，呢個禮拜堂係呢個教會全福堂係一個咁嘅地方，係一個屬靈嘅 party。希望你每一次嚟呢個屬靈 party 嘅時候，帶埋你呢一個嘅即係嗰個咩啊？嗰啲嘅即係貢獻，或者你嗰啲嘅食品係嘛吓？即係屬靈嘅食品嚟呢度嚟到嘅時候就同人分享，有機會同人分享，真係冇機會講到唔緊要啊，係嘛吓？但係有機會嘅時候就同人分享，聽啲人分享嘅時候，請你回應一下，好唔好啊？請你留心，同佢一齊去共鳴一下，一個咁嘅教會。
呢個係第一點，我希望能夠可以做到。第二樣咧，頭先講咯，轉向神。我哋睇下希西家帶以色列人轉向神嘅時候，嗰個結果係點樣？嗰個結果真係好美麗，成個以色列就嗰啲火就燒起上嚟，係需要有人帶頭嘅，弟兄姊妹，係需要有人帶頭嘅，唔係咁你話唔係我啩？唔係你係邊個啊？要大家一齊嘅呢啲嘢，冇人唔係話唔係得教會嘅傳道人、牧師嚟到做嘅，係每一個人都係帶頭嘅。你睇希西家帶出嚟嘅時候，歷代志下嘅30章第8節咧，頭先我哋所讀嘅時候咧，好有意思嘅。嗱呢一句咧，我就跟翻和合本咧，佢譯做咧，希西家話：你哋唔好再硬着頸項啊！原文係真係硬住條頸。我哋中文咧譯得好好啦，即係唔好咁硬頸，係嘛？唔硬頸咁啊點啊？有3樣嘢。唔硬頸有3樣嘢。第一，要信服耶和華；第二，要進入佢永遠分別為聖嘅至聖所；第三，去侍奉耶和華你哋嘅神。呢個有3個動作。一個人點先喺神面前唔係硬頸，先能夠即係拎得起放得低，有呢一種嘅屬靈嘅勇氣咧？做3樣嘢。第一，回歸順從耶和華，回歸耶和華，翻去耶和華嗰度，將你嘅生活裏邊嘅重點等翻去耶和華嗰度，等翻去神嗰度。所以頭先講咁嘅時候咧，你好自然會分享呢啲嘢噶。你個腦裏邊係充滿咗政治，你咪分享政治咯。你好猛整呢個最重要啊嘛。如果你腦裏邊你一路上關注嘅係神自己嘅手喺你嘅生命裏邊，哇咁樣好興奮，佢咁就做咗，我咁樣依靠佢嘅時候咧，佢又咁樣，佢真係無微不至。如果你充滿咗呢嘢嘅時候，你點會唔同人講噶？你點會唔同人講？點會唔想同人講噶？你點會人哋講嘅時候，你唔想繼續同佢有共鳴噶？係只不過係因為你腦裏邊係冇歸回神自己啊！你冇歸回到神自己，冇將耶神重新等翻你嘅生命裏邊個生活裏邊嗰個最重要嘅嘢。OK， 呢個第一樣。第二，又就進入耶和華嘅殿裏邊做乜嘢？同佢建立一個更深切嘅關係，回歸神，同神建立一個更深切嘅關係，經歷佢，然後咩咧？去侍奉佢，出翻去。如果個動作嚟講就係翻去耶和華個神嗰度，然後去親近佢。然後喺佢嗰度被佢差遣出去侍奉佢。大家記住呢3個動作，呢個希西家要求以色列人嘅呢3個動作。所以喺呢3個動作裏邊，你睇見以色列人啲火就點起上嚟啦。如果你有時間咧，睇下呢2章聖經裏邊咧，有好幾次咧，希西家唔係一次嘅，佢哋嗰個嘅獻祭啊，守呢一個嘅逾越節啊，守完又再守，守完又再守。點解啊？因為佢哋感覺到神自己嗰個恩典係力上加力，恩上加恩，信上加信。我寫咗呢幾個經文，我係好中意寫呢幾句說話送俾人嘅。如果新年啊更加好啦吓，農曆新年其實係來自聖經噶，信上加信咧。聖經唔係直接咁講，但係羅馬書第1章嗰度講話咩咧？本於信就以至於信，即係話咧，一個人嗰個信心咧係應該咧係有信心之後咧經驗過啦，我又再多啲信心。下一次咧，仲難啲嘅嘢咧，都相信神可以做到。哎呀，竟然又做到，於是佢信心又再大啲，信上加信，經歷上恩上加恩啊！呢個約翰福音第1章好清楚直接講啊，恩典經驗過，又再有恩典，原來恩典比我想象中更多，有恩上又再加恩，然後咧力上加力啊，能夠有力啊！哥羅西書嗰度，希望呢一個就係我哋嗰個信仰嗰個嘅。嗰個不斷嗰個嘅越嚟越滿足同埋喜樂嗰個澎湃，咁你話呢個咧，即係聖經裏邊嗰個總結啫。但係事實上咧，喺希西家嗰個時代嗰件事係咪咁咧？我哋睇下聖經，你睇見咧，我就列咗出嚟啦，嗰啲數字俾大家睇。喺29同埋30章裏邊咧，我係喺聖經裏面講出嚟啫嘛。喺嗰度咧，你發覺咧，以色列人咧就最初開始嘅敬拜咧，好耐啦，幾十年都冇啦。於是我哋嚟一次獻祭俾神啦。聖經嗰度咧，第29章21節嗰度話到咧，希西家就預備咗咩咧？7隻公牛、7隻公羊、7隻羊羔同埋7隻公山羊，嚟去獻祭。獻祭完之後，弟兄姊妹嗰啲當時嗰啲以色列人，哇，心裏邊好澎湃。於是佢話乜嘢？聖經話佢哋商議要再守多7日，唔夠喉啊，再嚟過。而且佢哋再嚟嘅時候話，皇帝你
你提供呢啲嘅羊牛啦，但係我哋屋企都有喎，不如我哋攞埋我啲羊牛啦，係佢哋自己自發嘅。攞出嚟嘅時候咧，呢第二次咧，第32節嗰度話佢哋咧自己帶埋嚟嘅時候，就有70隻公牛、100隻公山羊、200隻羊羔啦，已經。聖經未講完㗎，仲有個計。後來咧，有啲人睇見嘅時候咧，心裏邊又喐，即係心喐咯，我都嚟啦。咁於是再後來再加埋，再加多咗有600隻公羊同埋咧3000隻綿羊，大家攞自己啲嘢出嚟，唔係皇帝俾佢噶啦，呢係佢自己自發嘅。再一次，第3次再嚟嘅時候，大家有1000隻公羊、7000隻羊，再加上100隻公牛、10000隻羊。你睇見個數字明啊？呢個一路增加，唔單止係數字嘅增加，喺聖經裏邊記載話佢最初佢哋咧係大大嘅喜樂，敬拜咗之後，跟住會眾商議唔夠後要再守節7日，於是歡歡喜喜嘅又守節7日跟住佢哋話盡都喜樂，然後從來未試過咁喜樂。你見到嘛？即係如果用音樂嚟講，呢個 crescendo 啊，你明唔明啊？一波一波咁嚟。點解佢哋咁 high？ 用今日嘅字眼嚟講，點解佢 high 得咁緊要？唔係一個嘅活動，唔係一個節期。我相信佢哋嘅越嚟越經歷到神自己喺個敬拜嘅裏邊嗰種嘅係即係興奮，呢種屬靈嘅興奮。屬靈嘅興奮係因為佢哋喺嗰個敬拜裏邊，或者佢哋所唱嘅詩篇嘅裏邊，或者佢哋嗰個敬拜嗰個過程嘅當中，佢經驗到原來我哋喺神面前認罪悔改之後，神所賜俾我哋嗰個赦罪嘅平安，原來咁驚訝，係咁美麗嘅。於是大家心裏邊就覺得哇，好寶貴啊，未試過。弟兄姊妹，一個真正嘅教會就係你嚟到嘅時候，你會感覺到呢一個係一個地方，呢個地方係好值得你嚟嘅地方。呢個地方唔係因為咧教會弟兄姊妹叫你嚟，你嚟啦，或者係而家星期六啦，你個個星期六都嚟嘅，你習慣咗就要嚟，唔係嘅。係因為每一次嚟到嘅時候，你喺個崇拜裏邊，你聽道裏邊，喺詩歌嘅裏邊，嗰啲詩歌所唱嘅嘢，你經驗得到啊！你心裏邊好共鳴啊！好似頭先我哋話咧，佢哋所唱嘅詩歌，我自己心裏邊好共鳴嘅，即係除你以外，當我唱到話，即係除你以外，我仲有邊個名字係值得我好咁尊崇嘅咧？當我唱到嘅時候，我發覺係真嘅呢樣嘢，因為我經歷到啊，因為我經歷過係真係咁樣嘅，所以當我唱嘅時候咧，我就興奮啦，唔係因為嗰個領詩嘅領得好咁簡單，唔係敬拜隊咧好 high 打晒鼓，個音樂咧又好齊唔係咁樣嘅，係因為你知道你自己唱緊乜嘢，你發越嚟越感覺到你所唱到嘅詩歌係同你自己嘅經歷係越嚟越對應，你越嚟越共鳴嘅。呢啲弟兄姊妹有共鳴，你有共鳴，呢個係一個教會真正嘅興奮，就唔係嘅搞嘅氣氛，明唔明啊？唔係要鼓動啲情緒，令到大家咧係好興奮，唔係咁樣，興奮係從裏邊嚟嘅。以色列人就係咁啊！如果唔係，佢點會覺得唔夠喉啊？獻祭完一次咪完咯，皇帝叫我哋獻祭，咁咪好好睇睇，咪搞掂咯。我話俾你聽，弟兄姊妹，我去過好多個教會，喺過去呢咁幾十年嘅侍奉裏邊，幾百間教會，華人嘅教會喺全世界唔同嘅地方都去過。有啲教會入到去真係想死嘅，你入到去嗰啲氣氛，你真係想死嘅，大家真係死氣沉沉。有啲教會入到去，因為我係自己，即係我係講道，我冇得走噶啦，係咪？咁梗係坐喺度要講噶啦，請到我去，我鬼知咩？係咪？入到去先知啊！有啲教會咧，啲人你發覺入到去，你見到啲人對話咧，句句有骨嘅。我啲咩骨咧？唔知係咩歷史令到佢咁有骨，我又唔知啊。總之咧，我真係呢啲教會真係好慘。有啲教會唔係嘅。我希望第二個，頭先我講過啦，我嘅期望第一個就係弟兄姊妹好似一個屬靈嘅宴 party 咁樣嚟帶你自己嗰啲嘅 dishes 帶你自己嗰啲係貢獻嚟到咧，同大家分享，好自然嘅去分享到。第二個期望就係呢個教會係一個你有信心又好有自信心叫人嚟嘅教會。我唔係話教會人少，而家教會人都好多，我唔係人多人少嘅問題，而係你係好覺得呢個地方你想睇下基督徒係點啊？你嚟啊！有時咧好坦白講啊，有啲教會有啲弟兄姊妹都話俾我聽，我自己都經歷過喺外邊帶咗人信耶穌，唔敢帶佢翻自己教會，驚整衰佢啊！翻到嚟經驗即係本來好好地啱信咗，翻到嚟之後幾個禮拜之後和晒，因為翻到嚟教會咁樣嘅教會。我希望全福堂唔係一個咁嘅教會，全福堂一個教會係你一諗到有人信耶穌啊，好帶佢翻全福堂咯，
等佢睇下咩叫真正基督徒嘅喜樂，帶佢翻嚟睇下咩叫基督徒嘅愛心，帶佢翻嚟睇下一個真正嘅教會咧，但係嗰個群體咧點樣可以咧互相嘅造就，一個咁樣嘅有 confidence 有心有一個嘅信心可以帶人翻嚟禮拜堂嘅教會，係唔係因為你係呢個教堂嘅擁躉，唔係因為擁躉，唔係話全福堂嗰啲係忠實會友吓 fans， 唔係，而喺呢個教會裏邊你有個 confidence。任何人你信主嘅咩？你想睇下基督徒你嚟，呢個就初期教會啫嘛。初期教會點解一路咁樣食下嘢啊，咁樣擘下餅嗰啲人日日咁樣嚟啊？因為佢哋有 confidence 啊！你嚟啊，你嚟睇下喺外邊嘅社會你揾唔到咁嘅愛心，你喺外邊嘅社會揾唔到咁樣屬靈上邊嘅滿足嗰種咁樣嘅即係興奮，就好似頭先我哋所講嘅呢一個就係希西家所帶嚟嗰種。當人好似希西家個提醒話，我哋翻耶和華嗰度，然後我哋喺神嗰度可以能夠去親近佢，然後由佢去差遣我哋出去侍奉，我哋就見到呢個世界嘅人就要入嚟啊！咁呢一個咧，我自己覺得係希西家喺一個最困難嘅時間裏邊咧，又帶嚟呢一個以色列人嗰個復興嗰種嘅性格同埋嗰個心態同埋佢個秘訣。講翻轉頭，希西家有冇處理政治嘅問題咧？佢有。佢有冇立場咧？佢都有。如果用歷史嘅角度嚟講咧，佢押錯籌碼嘅。坦白講，佢啱唔啱咧？其實佢行得有啲唔係好準確，因為佢以為呢一個亞述可以透過佢同埋呢一個嘅埃及嘅聯軍咧，係可以同佢抗衡，起碼等佢唔好打。呢個咧係唯一佢能夠可以做嘅，或者係，但係佢咁樣諗法咧，啱唔啱咧？錯咧，因為佢即係。埃及連一下都亞述都唔夠佢打，所以喺政治上邊，希西家有佢嘅努力，有佢嘅立場，但係希西家佢揾到一條路，唔一定要喺政治上邊行喺邊度，企喺邊個位，又唔一定要咧佢解決咗成個政治嘅大形勢，佢先至可以親近耶和華嘅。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唔知點解到個地步，好多時候我哋互相嘅喺教會裏邊，甚至咧就係都去批評，去攻擊。就係話咧，教會唔理或者教會點樣？點解我哋會變成咁樣？因為我哋冇歸回耶和華，歸回耶和華就逃避咩？希西家完全唔覺得佢逃避，但係佢冇講到政治嘅問題。弟兄姊妹，我想你都明白一樣嘢。今日我哋話呢個教會成個香港政治都變成咁，香港教會都唔提嘅呢啲嘢。我哋唔係唔提，我哋關心，但我唔一定有嗰個立場，或者有啲嘢咧要開研討會同你講。有啲教會會咁做。感謝主，有啲教會咁做，但唔係等於間間教會都要咁做，因為教會就係要去敬拜耶和華嘅。OK， 敬拜耶和華唔係逃避嚟嘅。希西家敬拜耶和華，翻到耶和華嗰度親近耶和華，重建聖殿，喺個最困難嘅時代裏邊，佢一樣係咁樣做。我哋睇翻歷史嘅時候，係乜嘢能夠存留得永恆咧？就係希西家所做嘅嘢。今日我哋仲講緊佢啊，當日嗰啲政客去咗邊度咧？今日我哋唔記得啦，但係希西家仍然喺度，因為佢係能夠敬拜耶和華嘅人。正如希西家佢所做嘅，我覺得喺一個困難嘅日子裏邊係絕對需要。我唔敢講我係希西家，我希望用希西家同我哋一齊弟兄姊妹一齊嚟互相勉勵，好嗎？我哋一齊祈禱。我哋主，我哋神，我哋多謝你，讓歷史記載呢個希西家王喺咁困難嘅日子裏邊，面對好多嘅挑戰，喺雞蛋與高牆嘅係冇可能嘅鬥爭嘅裏邊，喺屬靈嘅廢墟上邊，即係仍然有呢個勇氣拎得起放得低，有昂首去敬拜你嘅勇氣，有低頭認罪嘅勇氣。將我哋求你自己讓佢嘅榜樣活畫喺我哋嘅心裏邊。主要喺呢個咁困難嘅日子喺香港，教我哋每一個人點樣行走喺你心意當中，合你心意所呼召我哋要行嘅道路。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名求。